Hey， I'm Dixon， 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下12樣喺12蚊店可以買到嘅露營用品。因為咧我自己平時除咗去啲露營用品鋪啊或者啲市集之外咧，都會好經常去啲12蚊店度尋寶嘅。而入邊咧有好多呢啲細小嘅 item 咧，去令到你個露營體驗咧係更加升一級嘅。不過人人嘅 budget 唔同啦，咁如果你係露營嘅新手，你唔想投資咁多嘅話咧，咁12蚊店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咁但係我一陣講到嘅時候咧，都會建議翻一啲貴少少，亦都好少少質素嘅 item 咯。咁因為有12樣 item 啦，所以我就即刻開始啦。好啦，咁第一樣可以喺12蚊店買到嘅露營用品咧，就係水袋啦。其實我自己都有少少 surprise，可以喺12蚊店揾到嘅。我自己用開嗰個咧，都係一個5 lit 嘅水袋啦，係好耐之前買落㗎啦。咁啊都要幾十蚊。咁但係呢度咧，只需要12蚊咧，就有一個3.9 lit，即係差唔多4 lit 嘅水袋啦。咁我覺得個性價比係高嘅。其實水袋呢啲都冇乜要求㗎啦。咁不過如果你人多或者你唔想行咁多次去攞水嘅話咧，我就建議可以買2個啦。好啦，第二樣 item 咧，如果你本身係有養狗嘅話咧，就應該唔陌生㗎啦。呢樣嘢就係狗廁袋啊。咁其實呢個袋嘅用途咧，就係俾大家去完廁所之後咧，就將你啲紙巾啊抌翻落去嘅。咁因為我上年去過都2、3個露營場啦，就見到一啲俗稱嘅廁所位咧，就係成地都係紙巾嘅，即係非常之核突。我嗰次影埋相添，不過諗下諗下都係唔好 post 出嚟啦。咁所以呢個狗廁袋其實就係一個迷你嘅垃圾袋啦，方便大家去廁所嘅時候，將你用過嘅紙巾咧就擺翻入去個垃圾袋入邊，就唔好隨地劈啦。因為其實嗰啲紙巾咧係唔會分解到。咁希望大家可以着重下環保啦，玩爛個場咧就大家都冇得用。咁另外想介紹一個升級嘅 option， 就係我喺 Amazon 睇到嘅呢個藥丸型嘅盒前面咧就有盞電筒，我覺得係非常之貼心 for 女仔嘅設計，因為女仔通常好少買頭燈啦，大家都用手機嘅電筒，手機電筒最大嘅問題咧就會跣手啦，咁就好核突啦成件事。咁所以呢一個狗廁袋連埋佢嘅電筒功能咧係非常之適合去廁所嘅時候用嘅。咁但係大家都睇到價錢啦，就會貴少少嘅，但係我就覺得係一個好好嘅設計咯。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喺下邊 description 會擺晒啲 link 喺度噶啦。第3樣喺12蚊店買到嘅露營用品咧，就係 BB 抹身濕紙巾啦。呢個之前都講過啦。其實我每次去一啲冇沖身設施嘅露營場嘅時候咧，都會帶定呢個抹身濕紙巾嘅。咁因為始終經過咗成日啦，咁你會出汗啦，可能又加埋啲防曬啊、蚊怕水啊咁。尤其是煮完飯之後咧，你點都會彈到成面都係油啊。所以我覺得去到夜晚臨瞓前咧，點都要清潔一下嘅。留意翻啦，買抹身紙咧有3樣嘢要注意嘅。第一就係個成分。點解我揀一個 BB 抹身紙而唔係普通抹身紙咧？因為 BB 抹身紙係比較上冇一啲會令到皮膚致敏嘅成分，例如酒精啊、香料咁樣。第二樣嘢咧就係注意佢產地啦，因為有啲咧就真係 Made in Japan 嘅，但係有啲咧即使佢成個包裝都係寫住日文咧，可能都係 Made in 第二個地方啦，所以一定要睇清楚個包裝，唔好俾佢呃到。第3樣嘢咧就係關於個 size 嘅問題啦，因為好多時候我見到呢12蚊店咧都會有大包細包啦，建議盡量都係揀翻細包裝啦，因為大包裝都唔會用得晒㗎，咁啊嘥咗嘢。好，第4樣嘢咧就係非常之適合中意玩 ultralight 嘅人士嘅，就係一個可以摺嘅燃料架。咁呢個都又係好 surprise 啦，會喺12蚊店度見到。基本上佢就係一塊鐵片啦，咁自己摺埋就成為一個三角嘅架，咁中間就可以擺個爐啦，可能酒精爐或者其他燃料咁樣。其實坊間好多人都會自製呢啲咁樣嘅爐頭仔啦，咁但係我見到12蚊店有得賣啦，都係一個既方便又平價嘅選擇。我想話咧，自從上年啊，大家瘋狂搶購 Mass10 之後咧 ，Mass10 相關嘅一啲周邊產品咧，亦都變得非常之受歡迎，包括以下落嚟呢個蒸架，佢呢個 size 應該係啱啱 fit 到大嗰個 Mass10 嘅，變咗就可以攞佢嚟即係蒸下包啊、蒸下點心咁樣。咁另外咧，有次我行街嘅時候咧，都見到一個成個用 Titanium 做嘅 Mass10 蒸架，非常之輕，好似得10 gram 左右。我亦都幫我 friend 買咗個啦，嗰個就冇 product link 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IG DM 我啦 ，follow IG。咁講起煮嘢食咧，唔少得就係要調味料啦。我記得細個中學嘅時候去 camp 咧，成日都去嗰啲快餐店度偷人哋嗰啲1包2包嗰啲油鹽糖咧，即係粒勁多。咁但係人大咗之後咧，就自己正正經經喺屋企攞就算啦。咁呢啲油鹽糖樽咧，就喺12蚊店好多嘅。咁但係要留意翻佢有冇寫住係可以放食物嘅。其實好多膠樽咧都係寫住唔可以裝食物嘅。尤其是你落嗰啲油咧，咁可能佢啲油同埋啲膠就會有啲化學反應咁樣啦。咁所以一定要睇清睇楚。好，喺我再講埋落去之前咧，我首先想多謝大家睇到呢條片嘅呢度啦。如果對我頭先講嘅有興趣嘅話咧，就記得 subscribe 咗個 channel 啦，再 comment like share 俾你嘅朋友，謝謝你。同邊個 send message 笑下？邊個啊？邊個嚟㗎？邊個啊？講嘢講到一半。我見到你 send message 咗同人哋，喂，唔好嘥我電，唔好嘥我電，唔好嘥我電，唔好笑啦，搞到我都想笑。好，我哋繼續。
第7樣 item 啦，呢樣嘢咧就要發揮少少創意嘅，因為我唔係用緊佢本身應該嘅用途，就係便利雨褸啦。12蚊店咧通常都會有好幾款嘅便利雨褸嘅，盡量咧都唔好揀即係最薄嗰隻，揀咧中間有得包褸嗰隻，貨你可以包開晒啲褸，攤平喺地下度，可能當 footprint 啊，或者多個位擺嘢都好嘅。最緊要咧就係夜晚嘅時候，因為咧夜晚嘅時候大家嗰啲台凳咪好多時候都要摺埋收翻落個型度嘅。我自己咧就係一個好懶嘅人嚟嘅，我每次咧我都好唔想擺翻啲嘢入去，因為第二朝要攞翻晒出嚟好麻煩。咁所以咧我就會將嗰啲曲 set 啊、杯碟咧就擺晒喺個台度，咁連埋張凳咧就拍埋晒一齊，然之後一夜攞個便利雨褸咧笠住晒佢，咁就可以擋風擋雨，咁同埋咧可以防止夜晚可能有啲動物咧搞你啲嘢。然後第8樣咧就係隔熱嘅手指套。咁你會問啦，咁點解係手指套而唔係成隻手套咧？咁首先你喺12蚊店買到個手套咧，通常都係勞工手套，咁而勞工手套咧係唔隔熱嘅，可能屋企用嗰隻焗爐嗰啲手套咧又即係太大隻太誇張啦。其實橫掂你都係可能攞個手指去掀開煲蓋啊，或者揸住個柄啊，咁不如就直接買個直膠嘅手指套就算啦。咁至於你買一隻定係一對咧，就視乎你個曲 set 啦。因為有啲曲 set 咧，例如好似 Snow Peak 嗰啲鑄鐵鍋啊，又或者呢一隻咧。Arisu 嘅 pen 咧，咁可能你要用到2隻手去捉住佢嘅。咁如果你自己有呢隻曲 set 嘅話咧，咁你就買一對手套啦。然後下一個 item 咧就係都好多人會買嘅就係冰袋。咁冰袋咧而家啲12蚊店都好方便啦，佢會寫明可以裝到幾多罐嘢飲嘅。通常座底都會裝到6罐，有啲甚至乎大啲可以裝到9罐添。12蚊買到個冰袋咧係非常之抵嘅。好啦，第10樣就係晾衫繩。晾衫繩咧你可能會話，我知你綁住2棵樹中間吊嘢啊嘛。係，不過咧要留意翻。唔係一般嘅晾衫繩就可以嘅，要係 exactly 好似呢隻梯形咁樣嘅晾衫繩先至係有用嘅啫。如果普通一條繩咧係唔得嘅。點解我咁講咧？因為你條繩綁住咗2棵樹啦，咁然之後你吊其實任何嘅重嘢咧，佢都會慢慢聚咗去中間嘅。除非你真係掛一啲超級輕嘅嘢啦，如果唔係，就算你掛一盞熒燈咧，佢都係會跌咗去中間嗰度，咁變咗好似你掛嘢嘅範圍就少咗好多咁樣。而呢一隻好似梯形咁嘅晾衫繩咧，令到你可以勾喺每一格中間。咁無論你勾盞燈啊，或者你自己再額外買啲 S 勾咧，咁你都可以逐格勾好咯，而且亦都係硬淨啲啦。如果你就咁一條繩嘅話，就好易斷。咁但係呢個晾衫繩就比較大嚿啲啦，一卷嘢咁樣。咁如果你想輕便啲咧，我有另一個選擇介紹俾大家，就係呢一個咧 C2 Summit 嘅晾衫繩。咁其實佢都好出名㗎啦，你見到佢 pack 埋咧得咁細嘅啫，佢亦都係一條咁幼嘅繩。咁但係佢非常之硬淨嘅，佢中間亦都會有呢啲咁嘅珠珠咧掛任何嘢上去，然之後攞2粒珠夾埋佢，咁佢就會鎖住咗喺嗰個位㗎啦。咁你成條繩中間就可以掛好多唔同嘅嘢，變咗做到一樣嘅功能，但係佢會 pack 咗喺一個咁細嘅包裝。咁有興趣可以撳翻下邊條 link 睇下。之後呢樣嘢咧，自己都非常之緊要啦，就係蚊香盒。嗱，去郊外地區咧，大家都知道需要帶蚊香或者蚊怕水啦。咁而咧，我自己不嬲都用開呢隻日本嘅金鳥蚊香嘅。如果你就咁擺佢喺草地度咧，可能佢會燒着其他嘢啦，同埋佢燒完嗰啲灰咧，吹到周圍都係啦。所以我建議大家買翻個蚊香盒。咁你認住佢金色圓形嘅，佢有大有細嘅，細嗰個就俾你掛埋喺身上面都 OK。好啦，而接住落嚟呢個 item 咧，亦都係 CP 值非常之高嘅，就係露營用嘅餐具同埋個碗啊！大家一定會認識一個露營嘅品牌啦，叫 Snow Peak 啦。咁佢專賣一啲日本製嘅 Titanium 嘅餐具啦，每件都幾百蚊，咁有啲貴嘅。咁如果你唔想咁快使呢個 budget 住咧，2蚊店裏邊亦都有一啲專係貨去露營嘅時候可以摺埋嘅一啲餐具嘅。好啦，咁以上咧就係12樣可以喺12蚊店買到嘅露營用品啦。唔好走住，因為咧我頭先咪話有一啲更加高質嘅 option 可以介紹俾大家嘅。第一樣咧就係呢個抹身紙啦。頭先咪講過話抹身紙有3樣要注意嘅，第一就係嗰個成分啦，第二就係個產地同埋嗰個包裝嘅大細。咁呢一個韓國嘅 Hillgram 品牌嘅抹身紙咧就細細包啦，一包就10張啦，咁啱晒2個人可能去一次 camp。咁另外佢仲有一個 version 咧係一大張嘅，咁就抹晒全身㗎啦。佢就係韓國製啦，咁佢標明咧係可以抹身嘅，冇任何嘅酒精啊、香料啊。亦都係一啲都唔乸嘅。點解唔乸好緊要咧？因為你睇下佢個包裝上邊寫住要抹邊度，咁所以咧唔乸係非常之緊要噶。好，第二樣嘢咧就係關於 Mastine 嘅。頭先咧我咪話 Mastine 係一個非常之多功能嘅曲 set 嚟嘅。啱啱就介紹咗 accessory 咧可以蒸嘢啦。咁而家呢一個咧 top and top 嘅鐵板咧加埋佢咧就可以煎嘢啦。咁佢亦都係 exactly Mastine 嘅 size 可以擺到入去嘅。又或者佢亦都有個套跟埋啦，可以擺住喺裏邊。咁變咗加埋佢之後咧就可以蒸炒煮
煎都冇問題啦。跟住咧就到手套呢樣嘢，頭先我咪講過話一個隔熱嘅手指套嘅，我知道有啲人咧都係 prefer 戴晒成隻手套嘅，咁所以咧我建議大家可以試下我自己用開呢隻黃色嘅手套，咁我都喺 Amazon 買㗎啦，我擺喺條 link 喺下邊。其實咧佢就係一個美國工業用嘅手套嚟嘅，主要咧係 for 做嘢用嘅，但係咧可能因為佢係牛皮嘅關係咧，佢亦都有少少嘅隔熱功能，所以如果你話你係頭先嗰啲短暫攞起個蓋啊，捧少少熱嘢，短時間係 OK， 嗱長時間係唔得㗎，我試過啦，長時間佢始終都係會熱得滯，因為佢主要咧唔係一個隔熱嘅手套，主要係一個工業用嘅手套，只不過我發現佢嘅隔熱功能都叫做 OK， 所以我先建議俾大家啫。好啦，然之後下一樣咧就係講到冰袋嘅關係。嗱頭先咧我有介紹過一啲冰袋啦，通常大家諗起冰袋都係嗰隻銀色反光嗰隻啦，啱嘅，12蚊店係真係有嗰隻銀色冰袋，但係其實咧我攞過上手嗰隻料咧係好薄嘅啫，咁一來個隔熱功能就唔知有幾勁啦，二來咧你真係裝晒9罐嘢飲落去咧，我有少少擔心佢會爛嘅，但係都有啲厚少少料嘅 option 嘅，但係嗰啲個樣咧就真係好似俾師奶用咁樣，咁就唔係幾討好，咁所以咧我就想介紹呢個叫 Misty Raw 嘅牌子啦。首先你見到佢樣都靚仔啦，咁佢入邊咧亦都係有一個雙層嘅防水物料啦，咁佢入邊咧亦都可以打直擺到7至9罐嘢飲啦，仲有啲位倒埋啲冰落去，咁佢仲有埋個帶俾你孭住。好啦，咁我希望以上嘅啲 item 啦，無論係12蚊店嘅 item 啦，或者一啲高質少少嘅 recommendation 咧，都會幫到大家。咁如果係嘅話咧，就 subscribe 咗我，再打開埋通知，撳埋入個 channel 入邊，我仲有其他同類型嘅片嘅。我哋下次再見啦，我係 Dixon，拜拜。